公海等於鉗海，你要衝破所有鉗輪，衝，跟住你先至會遇到，我終於見到你啦，寶石咁樣咯。所以我咪話我之前有個 plan 就係想開社交訓練台咯，但係你覺得我教有冇說服力啊？你哋覺得教你哋擺脫直男嘅困擾，教你溝女，點解零啊？我係女仔角度最真實啊！我俾你嘅 advice， 我最真實，哇！點解啊？唔信我？你嗰啲毒雞湯你又知？有時唔係話唔信，係唔開心。唔係啊，真係噶，你信我啦。我哋呢度係有成功例子噶，我哋呢個邪教係有信徒真係溝到女噶。聽完我講之後 ，chat 入邊有觀眾成功出鋪，跟住佢同我哋呢度普天同慶，同我哋講，我終於叻仔，我溝到女啦，出係有咁樣嘅事情發生噶，一定係因為我教化得好咯 ，you know。係受到台主嘅影響，佢平時冇機會可能接觸太多女仔，但係你同台主即係多啲 conversation， 你會識得同女仔相處咯。Yeah，cause I'm girl， 我係女仔嚟噶嘛，即係我冇棍咯。你估下有冇？有冇得分享啲先？我之前有講噶，佢哋唔信我啫嘛。哎呀，我唔知啊，而家冇啲 case， 我好難講。好，問你第一條問題，約咗女出嚟，第一次食飯，條女聊極水都冇興咁樣，咁條仔點樣做好？你哋會點做啊？你哋通常會點做啊？咁呢個 situation 一係咧就係你嘅聊天技巧有問題，一係咧就係佢隻眼入邊咁樣睇你唔到，即係本身已經覺得對你沒有興趣，真心答你啦。可能有啲女仔係覺得，即係假設係 app 約出嚟，佢有佢180嘅，撲街出到嚟165都冇，粗粗地，佢欺騙我身高，謊報身高嘅，佢講極嘢我都唔想覆佢，即係可能係咁樣啦。因為唔知你哋 conversation 係點噶嘛，都有機會係食咗飯未啊？跟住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啊？你今日好靚喎，好唔好食啊？有啲會借啲意離開現場。假設啦，如果我係男仔咧，佢已經唔係好想俾面我啦，佢已經唔覆我機啦，我同佢傾偈我又辛苦，我會寧願你自己借啲意離開現場算啦。你又夾硬坐喺度同我傾，你又辛苦，我又辛苦，不如散 band 啦咁樣，唔好做無謂嘅掙扎啦，約第二個啦。哎呀，你借啲意走算啦，我明噶，即係唔啱傾咯，唔啱傾你自己借啲意走。我唔中意啲女太多嘢講啦，唔中意啲女太多嘢講，有啲咧就唔中意啲女太少嘢講，唔覆佢嘅，有啲就唔中意啲女太多嘢講。通常係一齊之前咧就諗緊，點解呢條女溝極都冇反應嘅，唔講嘢，跟住一齊之後咧變咗女朋友啦，佢就會好多嘢同你講咯，咩都同你講咯。我今日咧同個姊妹張格又同你講，我今日咧點啊，我整咗個新嘅髮型，你見唔見到？又同你講，跟住佢開始對你分享越嚟越多嘅時候，你就會覺得條女好撚煩。其實就係咁。交友 app 有毒，啲女多數都要人諗話題之後冇反應，寧願入去派交。其實交友 app， 我想講啲政治唔正確嘅嘢啦，就係咧，因為交友 app 呢個媒介實在太雜啦，一定你識到嘅 cam 咧係多過你平時生活上面嘅。點解你會覺得你喺你固有嘅圈子入邊冇乜 cam 咧？就因為有 cam 都俾你篩選咗啦嘛。交友 app 係咩啊？交友 app 係公海嚟噶嘛，咁你直接去公海。咁一定係多啲 cam 㗎，cam 嘅比例係一定多啲嘅喎。平時你會留喺身邊嘅朋友，一定係你中學啊、小學啊已經篩過一陣㗎嘛。cam 你唔會繼續同佢做朋友啦，你出到嚟做同事你都唔會同啲 cam 做朋友，所以你身邊嘅人一定係冇咁 cam 咯。跟住你交友 app 係咩啊？交友 app 就公海咯，所有人衝入去一定係多 cam 㗎。係公海即係咩啊？即係連登咯，即係論壇咯。呢啲越公海嘅嘢越多 cam， 咁我點解當初嚟加拿大嘅時候覺得好似遇到好多 cam 啦？因為大家都喺嗰啲公海度識朋友咯，喺啲 group 度識朋友咯。而家嘅 app 就係公海，咁你遇到 cam 嘅機率就好高啦。即係呢個係正常嘅，呢個係正常會發生，因為數學咯，概率問題。但係咧，係公海嘅好處係咩咧？就係你遇到好嘅人嘅機率都高啲嘅，因為你生活個圈度係得咁細，咁你揾極都喺呢度。但係你去公海，雖然你多啲機率遇到 cam， 但係你喺 cam 入邊執到寶嘅機會都會大過你永遠都喺呢個圈子咯。公海等於 cam 海 ，yes， 你要衝破所有 cam 輪，衝，跟住你先至會遇到，我終於見到你啦，寶石咁樣咯。呢個點解我會有呢一個 concept 咧？係因為
我有個女仔 friend 啦，去 A0，跟住佢用咗2年咯，1-2年時間玩交友 app 啦。佢成日都同我呻，oh shit！我今日又約咗 cam 撚出去，哇，都 cam 到街。跟住我每一次聽啲 case 都係好 cam 嘅，都真係。但係去到最後，佢係成功到咯，佢就揾到一個溝通到嘅差唔多階層嘅學歷又差唔多嘅，勁肯照顧佢嘅男朋友，大家門當戶對，勁 fit 咁樣。因為平時翻工放工冇機會可以識其他異性啊，咁就唯有用 app 咯。即係佢哋嘅經歷都係佢哋遇到好多 cam， 終於見到一個 oh shit， 我哋係同一個頻率噶，oh shit， 你唔係 cam 撚啦。其實咧呢個世界咧，你要揾伴侶咧，你唔係話要揾好啊，你只要揾一個佢唔會 cam 親你，已經係好難得噶啦，係咪咁啊？我覺得係咯，即係你唔好諗你要揾一個幾撚勁、幾正、幾好嘅人，幾高質、幾有錢、幾靚、幾高。嗰啲都唔重要，因為你要長久相處啊！如果你要長久相處，你唔係揾 SP， 你唔係玩for fun，你要長久相處，你只要揾一個，佢唔會鉗親你，已經好難得噶啦！喺呢個世界上，只要你玩個交友 app，你就明啊！